霆鋒3代同堂，柏芝變透明，風姿變事到如今，睇怕都冇彎轉噶啦。知情人話柏芝都唔想投家散，所以前日特登洗開助手同屋企人，剩翻3母子喺屋企等大馬拍完戲翻嚟嘅霆鋒上門。據聞前晚霆鋒同4哥喺陽明山莊會，經保安通知柏芝，佢哋上去嗰刻，柏芝特登拖住2個仔出嚟迎接，俾霆鋒見下佢個賢妻樣。點知霆鋒入到屋，淨係同2個仔玩，冇理佢，佢又唔知點開口，最後唯有入房咯。唉，之前教咗 Lucas 講開場白，兼打算坐低慢慢傾噶嘛，個半鐘嘅大好機會，咁就錯失咗啦。霆鋒見完2個仔，充足電。早晨，早晨。影響到情緒啊！冇，開工啦！尋日一早出發去拍手錶廣告。哇，身手敏捷喎！前晚見完天長掛肚咗2個月仔仔，尋日4哥又嚟探班，仲唔開心晒咩？